好，孤心無量天尊同大家介紹下咩係壽生債啦。壽生債咧就係我哋人投胎之前所爭陰曹地府嘅一啲錢啦。咁人喺投胎咗之後咧，因為唔記得咗自己所欠嘅一啲曹官嘅錢咧，所以咧就會產生咗好多嘅一啲叫做阻礙啦。正所謂欠債還錢，天經地義啦。所以還債，尤其壽生債啦，最好就趁早啦，因為呢啲係陰債嘅一種啦，無債會身輕嘅，早啲還清咧可以減輕我哋喺現世裏邊嘅一啲阻礙啦。如果咧我哋一直都唔知道，或者我哋知道又唔去還嘅話咧，會導致我哋嘅運勢裏邊咧出現咗好多嘅叫做棘住我哋嘅問題啦。譬如話好似係仕途上面嘅一啲唔暢順啦，又或者遇到人啊好多口舌是非啦。咁我哋咁多嘅法門裏邊咧，壽生債係我哋改運嘅最方便嘅法門，而我哋亦都稱之為命運齒輪嘅轉動嘅開始啦。所以想令自己嘅運勢更加順利，一切都更加通暢嘅話咧，奉勸大家咧，如果有能力嘅話，盡早去償還自己嘅壽生債，孤心無量。